上書有首詩係咁講嘅：何知此人心善良，眉毛疏細就眼眶長，陰則堂光印寬闊啊，崇雄神定語端詳。所以你見佢連坐姿咧，連佢嗰個神采咧，嗱佢都係有啲嘴角含笑啊，坐得好穩啊咁樣。呢啲相可以講得到6個字，呢6個字裏邊係你一生裏邊咧係無人能敵嘅。你做咁多年人，你都係對得人，拜得神。歡迎收睇《李英才無所不想》，我係主持阿 Kit， 呢位係李英才師傅，同埋我哋今日嘅嘉賓 Teresa 師傅啊。平時咧啲網友咧都想知男同女嘅相有冇啲咩唔同，點樣睇㗎？我成日都話咧，男人不欲帶女相，女人不欲帶男形。陰反夫養，夫必死啊！老大亂用，壽必傾。師傅，咁我哋嘉賓係男相定女相啊？女相。今日個嘉賓咧係一個好傳統嘅相。呢啲相咧，如果我哋去講嘅話咧，男乃崇陽之形，故其體剛；女乃崇陰之形，故其體柔。你個相剛柔並重，柔嘅咧就係、是、你係一個咧一夫到老，同埋咧克勤克儉嗰啲相。你呢相好傳統嘅相嚟，你自己都知嘅。你個相係嗰啲咧，唔需要睇佢嗰個額啊，唔需要睇佢嗰個其他嘢，成個型格佢都係嗰啲好早當家，同埋咧讀書唔會多，而你真真正正嘅知識咧係你學校以外學翻嚟，而唔係喺學校裏邊學翻嚟。答案係咪先？係。你有樣嘢好，你係一個好學嘅人，你未停過嘅。我以前都講過，女相同男相有啲唔同。男人不欲帶女相，而家有好多啲網片咧，我成日都咁講，男人個相唔好太陰柔。師傅，但係我見咧啲韓國明星嗰啲靚仔咧，全部都係好似女人咁嘅喎，而家。所以韓國明星佢嗰個自殺率好高嘅，即係佢又得個學嘅。所以男人唔好帶女相就話，如果太陰柔，甚至呢一個相咧係太過逢迎啊嗰啲咧，嗰啲真係連我自己都忌兩分嘅。所以男人不欲帶女相，女人不欲帶男形。佢個相咧，佢唔算係好男人嘅相，但算係一個好捱得、好做得嘅相。同埋你係啲胸無大志、穩穩定定，係同埋咧好多時咧係求咧整整齊齊、平平安安就已經好夠㗎啦。所以呢啲相咧可以一夫到老，唔可以咧白頭到老。係啊，師傅點睇唔可以白頭到老啊？佢個嘴個上唇咧太尖太薄啦。一夫到老係講佢嗰個拳臂佢生得靚，而佢嗰個拳臂嘅話係大家咧各司其職，係做好一頭家。呢樣嘢係好嘅，即係個老公係真係會做足自己嘅本分啊咁嗰啲嘢嘅。所以佢可以一夫到老，佢唔似好似人哋嗰啲咧，哇又愛你又恨你，又恨你愛你，你冇呢啲咁嘅觀念㗎。有時你都唔明咧，點解而家啲世界咧係會咁亂啊感情嘅嘢？係覺唔覺得啊？覺得啊，係呢個係佢第一個優點，因為佢拳臂靚，同埋咧佢嗰啲臂咧係好渾圓好厚肉。但係佢個相咧胸無大志，又胸無城府，所以呢啲相如果以前講咧係農村婦，但係而家講咧係要克勤克儉，話你慳起上嚟你可以好慳都得嘅喎。係啊係啊，但係就慳埋就唔鬼見得你咧係識享受啊嗰啲嘢喎。佢個上唇咧佢太薄太尖，所以唇咧係睇60歲。你一定喺60歲嘅上下呢段時間裏邊咧，4個字：天人相隔。係。你過咗60歲未啊？過咗啦。我先生59唔喺度。合相隔啦，即係唔係話過咗身去講啦。有個好事嘅咧，即係唔係話啲賣窮當眾啊，又唔係話嗰啲咧拖泥帶水啊，即係唔係嗰啲咁樣千辛萬苦、萬般折磨咁樣咯。即係好啦，好自然啦，真係有事啦，然後咁樣好自然咁就話去啦，係嗰啲咁樣啦。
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點解佢個嘴唔係關佢自己健康或者佢嘅財事，係關佢先生事嘅？女性以前係睇3樣嘢嘅啫。在家從父，咁牙生得靚嘅話咧，就已經贏咗佢嗰個起跑線。出嫁從夫，咁即係佢權臂靚咧，就贏咗佢嗰個中年。晚來咧就從子，同樣晚年咧，而係講到咧從妻學子或者係夫妻咧可以白頭，但係佢個相純一薄嘅話咧，就喺呢個地方裏邊唔可以喺佢太後生俾佢知道呢一種想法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放咗條刺喺人嘅身上，睇醫上一定要佢過咗60歲後，事情發生咗先講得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呢種想法係會令到人哋喘喘不安嘅。即係知都唔好講俾佢知。唔講得，唔講得。相有分咧，第時有機會再教啦。咩叫3不良5不亢啦？但呢啲相咧係一個忠厚嘅相。以前嚟講嘅話咧，你講啊，《尚書》有首詩係咁講嘅：何知此人心善良，眉毛疏細隻眼寬長，陰則堂綱印寬闊啊，崇雄神定語端詳。所以你見佢連坐姿咧，連佢嗰個神采咧，嗱佢都有啲嘴角含笑啊，坐得好穩啊咁樣。呢啲相可以講得到6個字，呢6個字裏邊係你一生裏邊咧係無人能敵嘅。你做咁多年人，你都係對得人拜得神，即係你唔會係做嗰啲咧係側側膊嘅嘢啊，做嘢你只有做多啊，甚至咧錢銀清清楚楚啊，又唔會話有啲咧攞着數啊嗰啲嘢嘅，同唔同意啊？同意。難，所以咪話呢相係難得。呢相咧我哋講叫以前叫農村婦咯，咁仲有女有4德，其子必貴喎。你唔記得咗啦？邊4德？咪先問翻先，你記唔記得邊4德先？以前我講過嘅。我唔得，唔記得，好食得。第一，苦難中無怨言。你咁多年嚟裏面，就算你有運氣上同落、高同低，你冇燉過佢。苦難中無怨言，呢個係第一。第二，節飲食。你食嘢你好有衣食嘅，即係有時有啲嘢咧，你真係食剩，你就快餐廳食剩，你都想攞翻去嘅。即係唔係話嗰啲咧大嘥鬼啊咁嗰啲咁樣嘅。第三係平素不與人爭執，即係你好怕嘈交嘅，即係佢哎呀唔好嘈唔好嘈，哎呀由佢啦，算數啦算數啦，係咁樣嘅。第四，遇事不大驚大喜，佢唔好似人哋嗰啲咧呱呱叫啊，真係咬啊，哎呀係咁，佢冇嘅。呢4樣嘢全部都係睇女性。而呢4樣嘢你係有齊，覺唔覺得？係啊，人哋講想嗌交，我行咗去。女有4德，其子必貴啊，捱得食得，係啊。師傅，我都想問下咧，咁你睇佢女有4德啦，係由面部五官睇啊，定係氣場、氣整個形態？佢個相咧，你而家幾多歲㗎？而家70幾。哦，70幾。咁你個相你算收得好咯。如果呢啲相咧去到70幾歲啦，即係佢塊面佢仲有水分啊。佢塊面仲有水分啊，同埋佢塊面咧仲係有彈性嘅話咧，咁即係呢個相咧2個字，重生之相。重生生咧就我哋講係生死個生。呢啲相應該係過咗60歲後，你嗰個世界係變闊咗。咩變闊咗咧？即係譬如話你嘅知識啊、你嘅社交啊、你嘅胸襟啊、甚至咧你所見所聞啊，即係你會走出咗你嗰個農村嗰啲咁嘅地方咧。係啊，我會接觸個世界啦。我會咧睇唔同嘅嘢，會開始吸收唔同更新嘅知識啊。你應該係近依10幾年嘅事，唔會多過16年至18年，應該係喺14至到16年間啊。有冇見多識廣咗啊？有，因為我可唔可以講少少？講多啲，講多啲。而家就係要你講啊！就係我先生唔喺度嗰陣時咧，我出嚟好想搬，咁我就同啲仔講話，我出去
參加啲老人中心啊，嗰啲咩中心咁出嚟，佢有咩跳舞啊，講嗰嘢，我哋要參加咯，係咁。呢樣你叻啊！係咪啊？係啊。即係你叻咧，就係你可以咧，你60歲後，你將你嘅人咧係放闊咗好多倍啊！所以咧，連帶咗你嘅思想，你有冇留意咧？佢一講嘅時候，佢隻眼佢會識笑啊！係啊，有喜悅。係啊，以前唔係㗎，以前你係嗰啲好似隻工蜂咁樣咧，翻工放工放工翻工翻工放工，係咁多㗎咋？係唔開心。你嗰種唔開心係你自己俾你自己好重嘅壓力啊！頭先我講過嗰首詩係講佢心地好，心地好嘅人嘅優點係農村婦，農村婦咧見識少，好多時咧會讓步啊、褪步啊咁樣嗱，冇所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從來做人都係先苦後甜嘅，而你個相咧胸無城府、胸無大志，所以呢啲相咧佢一路以嚟做嘢咧，但求心安，好老實。近呢20年裏邊，你要我把口講一個人咧，做咁多年人可以做得到呢6個字，對得人拜得神，唔係咁容易咯。而家嘅人咧太過詭詐嗰啲嘢啦。啊，但係你個相唔同，你個相過咗60歲後咧，你見佢甲魚腮鹹害呢啲地方裏面好靚嘅。嗯。同埋你個相俾人哋咧做咗3世嘢㗎啦。你問你自己啊，人哋放咗工就應該唔使做嘅，但係你放咗工咧，你仲好似啲工人咁樣做嘅。你嘅唔開心唔係你工作量，你嘅唔開心係你有好多嘢樣樣都忍，樣樣都吞落個肚，唔係工作量嘅多少，工作量反而多對你好，因為點解咧？時間易過，你講啦。係啊。同埋佢啲相，如果你頭先講開工作嘅話咧。佢工作變化唔係好大嘅啫，呢啲相咧一入到去眼運30幾歲之後咧，佢係完全改變咗佢嗰個模式嘅，因為佢眉同眼唔同嘅，佢嗰個眼套好靚嘅，眼運係35歲，入咗35歲之後，你嘅工作性質可以咧係由 A 同 B 翻天覆地改變咗，而係變咗一個好安定、不愁衣食。好啱你求官得官、求財得財，好穩定嘅環境裏邊。但之前唔穩定㗎，之前可能佢嘅收入唔穩定啊，今日好啲，聽日差啲，聽日差啲好啲，即好似人哋做散工嗰啲嘢。啊，但係咧入咗30歲之後咧，好多嘢係好穩定，而直至到你正式退休。係咪咁樣㗎？係啊，我即係我從來都冇話諗過話喺寫字樓做嘅，咁但係咧，到即係過咗30就我哋咁樣講啦，應該係大公司啦。係啊，大公司係。係嗰啲好穩定嘅大公司。係啦。就冇乜嘢話咧，係要搏升職唔升職，就總唔知咧，就穩穩定定做嘢，翻工啊，朝九晚五啊，係咁啊安樂。係。依個就係要求官得官，求財得財。係。你胸無大志，胸無城府啊嘛。係啊係。咁同埋佢頭先講咗句啊，冇諗佢係大公司啊，寫字樓，係因為佢嗰個相咧，佢成個額骨呢個地方好薄嘅。呢啲相咧讀書嗱，我唔係睇小你啊，讀書讀唔多嘅。所以頭先我話嗱，你見唔見佢額咧？嗱，佢呢啲地方裏邊，以佢而家70幾歲嚟講嘅話，佢個相佢收得好啊。佢個眉幼啊咁嗰啲嘢，所以頭先點解講話啊？佢眉形幼細疏細，但讀書唔多，而你個學問喺度攞翻嚟。好啦，如果你講你啲仔女咧，頭先有口講咧，嗱，佢啲仔女好得意嘅。呢啲相咧，下次我講俾你聽。呢啲相有本事生仔，但冇本事生女。好唔好咁講啊？係啱。咁如果各位觀眾想知道呢位嘉賓點解係生仔相而唔係生女相呢？可以歡迎收睇我哋下集李英才嘅無所不想，亦都歡迎大家點讚、訂閱同埋點擊我哋以下連結報讀我哋課程。下集再見。